會入嚟洗手㗎。中環啲 office 都係咁嘅樣啫嘛。點解每個女人嘅 dream house 就係有一間衣帽間？其實呢度夠我瞓㗎啦。大房嘅話係有扎古池。真係扎古池嚟㗎呢個。5000萬喺澳門買到咩樓咧？馬介休睇樓團，我哋今次嚟到第3集啦。今日咧同大家咧就唔睇經屋，我哋睇私樓。今日準備咗啲咩私樓俾大家睇咧？樓盤愛好者睇2間啦。係。咁今日主題特別啲嘅，係就係睇一個500萬嘅單位，係同埋一個5000萬嘅單位。咁我哋先嚟到氹仔咧睇一個私樓啦。咁睇5000萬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馬介休識個朋友先嘅。我哋而家睇咗500萬先。係凌總呢邊。係。誒樓盤愛好者呢邊，呢度翻新咗啊！佢呢度30年樓左右啦，係嘛？我細個係有個同學住呢度，所以有成日喺呢度玩耍。呢個咧就係澳門啊，以前咧都算係高尚住宅㗎啦，即係好耐以前。因為呢個澳門嘅呢類型嘅樓咧，通常係氹仔先有嘅，係啦。睇到呢個係一個交吉嘅樓嚟嘅，呢個就係一個喺氹仔500萬買到嘅二手私樓。佢呢個格局就係30年樓氹仔樓嘅格局咯，因為我去過大部分嘅樓都係咁樣㗎，一定係3尖8角。我想問下3尖8角係一個咩特色嚟嘅？呢一個樓盤啦，佢有7座嘅，基本上1到6座咧都係呢啲咁嘅戶型嚟。3尖8角我諗其實佢本身係圍住呢個迴旋柱啦，就係佢就翻個景。係啦，佢咁樣設計嗰個。但係我冇記錯，呢度好似係間房嚟㗎喎。呢度幾房啊1、2、3喎。我哋報下幾多尺先呢度？1132尺，因為呢度嗰個實用率有人話係6成幾，有人覺得係7成咁，接報個實用面積出嚟。但係就咁睇咧，呢個戶型咧都一定唔係長方形。即係如果有啲風水愛好者，佢驚缺角嘅咧，咁呢一個戶型就會係缺角啦，所謂。幾好啊！鑽石型啊，呢啲叫做。哇，好好聽喎！係啊，你有冇聽過啲人嗰個鑽石型李嘉誠咩？係啊，正啊！呢啲富貴樓啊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he knew he fucked up。上網聽㗎咋，上網聽㗎咋，上網聽㗎咋，都唔知邊啲人講啲咁。我哋仲要接成哥啲廣告嘅。風景就都係同個廚房望嘅景係一樣啦。咁我諗主人房嘅風景會再開揚啲。不過你話呢一個咧，我就覺得個風景未算去到最開揚啦。貨露台嚟講。哦，即係呢個自己嘅，唔係大廈嘅。佢如果佢搬到咁出咧，佢啲喉又要駁出嚟，佢係唔會咁駁㗎。大廈嘅你有冇問題啊，大佬？阿容，你試下打開睇下咩嚟嘅？哇！我有啲驚。你個撲街！但係呢度有一個儲物櫃有啲搞笑，但係個廳係夠大嘅，即係你話要擺電視、擺 sofa 啊嗰啲嘅，好多位睇你點執咯。甚至乎你話呢度係一個真係完全飯廳加客廳係分得開嘅。個廁所啱入去裝咗一眼，我覺得個廁所係你細個數學堂咧有一個好奇怪嘅形狀，跟住問你呢一個位置個面積係幾多，跟住就要學去點樣解開佢。呢度有一個長方形，呢度有一個你形容得好好。而家一入去咧，你隻腳就會揩到個馬桶咯。同埋係擺位問題咯。同埋唔係佢個洗手盆呢個位話都會好似上次咁樣，一有個人喺度就撞飛。我哋跟住睇下呢間房先啦。呢間房就正正常常啦。因為佢係非常之舒服嘅用法啦，就係長方形啦，跟住亦都，咦？係好少學房有小露台咯，依家。咁又會多啲生活嘅情趣，好用嘅呢間房係完全長方形嘅。嚟緊下一間房咧就會有少少梯形啲啦，但都唔算太橋溜嘅。純粹呢一度有多一個斜咗少少嘅邊，同埋佢每間房都有窗咯。好嗱，跟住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。睇睇個廁所先，正喎。嗱呢個正路啲，舒服啲，夠大個馬桶位，跟住洗手沖涼係 OK 嘅，正常。廁所有冇動線㗎？廁所我覺得唯一咧就係開門唔會撞到人啦，跟住唔會同馬桶有太近嘅距離啦，即係你經常都呢啲褲邊啊咪揩到啊咁樣嗰啲咧就基本上 OK 嘅。但係點解成日廁所有人你哋都要撞入去咁奇怪嘅？譬如我屙緊屎，跟住有個人入嚟洗手，邊個入嚟洗手啊？你生活係咁㗎？我屙緊屎，我媽會入嚟洗手㗎。嚇？唔會嘅咩？我哋兩個梗係唔會啦，
我屙嘅時候，我老豆都唔會入嚟洗手嘅。好在問一問，即係每個人嘅生活習慣都唔同啦。係啦，醫都真係趣致喎。今日我哋睇呢個單位，其實我哋睇任何角度都好，我哋都唔會話落太多 judgment，因為每個人係有唔同嘅生活方式。我就係唔想揩到個馬桶邊啊嗰啲嘢，佢就係最緊要屋企人入到嚟洗手。下次帶埋 Auntie 嚟睇啦。呢個位洗手得啦，呢個位你都洗唔到手。阿容咧就喺度屙屎，我咧喺度洗手。可能好多觀眾都會咁嘅咧。係喎，如果你屋企係會有人趁你去緊廁所嗰陣係咪洗手嘅？又或者有人屙緊屎嘅時候，你好中意入去洗手都可以講。俾人哋知道，我哋先係異類。證明我哋關係好咯。咁下次你製造緊小寶寶嘅時候，你叫屋企人入去幫你係咯遞下水。嗰邊咧而家係個足球場同埋射箭場啊嘛，草地啊嘛。以前係一個大坑渠嚟㗎。我哋細個就玩完四驅車無聊，入買完嘢咁就喺嗰度揾啲石仔抌落個渠度咁咯。跟住有另一個同學咧，哇！我執到好大嚿石啊！嗰嚿石係一條嘅，嚟啦，灰色嘅，嚟啦，有裂痕嘅，嚟啦。跟住我就話，嚟啦，跟住咁啊嗨落。500萬嘅澳門嘅樓咧，大概呢個大細咧，我會覺得比起想像正常嘅500萬咧，係再大咗嘅。Let's say 可能呢一種我哋個樓齡再細啲嘅，再新淨啲嘅咧，咁可能要去到600幾萬啦而家。一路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第二站啦。咁呢度都係平時大家電視會見到好熟悉嘅一個賽車路啦。咁呢條就係松山嘅上路。呢個就係5000萬嘅地方，松山1號啦。咁啊，交俾你啦，樓盤愛好者介紹下先。建築面積8731尺，未計平台5300萬，咁就仲送3個車位。即係你見到呢條路線啦，就係每日咧，大家揸車如果上松山要通過松山去其他地方嘅咧，就會經過呢一條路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睇下5000萬喺澳門買到咩樓咧？睇下呢間。8000尺係咩概念啊？完全唔知咩概念啊！暫時就咁睇個大堂，我幾中意。我中意呢啲啊，唔搞咁多花神啦，有少少似啲葡式喺澳門出現嘅格局就係咁咯。個大堂係我覺得幾好啊，有啲綠化。喂，呢度要講幾層？我哋淨係可以搭呢部 lift。係點解咧？一梯一伙㗎。喂，但係個 lift 都個 lift 落成咗幾耐啊？落成咗應該10年度咯。好似已經存在咗好耐咁。係咩？我有見過佢出面寫住嗰個租咯。冇鄰居。已經係玄關位啦。喂，呢個位擺鞋冇鄰居投訴到啊？係啊。係啊，唔係真係一開門就 OK 嘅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呢個真係屋企咩？呢個 office 嚟㗎喎。唔係啊，呢個先係真係屋企啊！嗱，我頭先一入嚟咧，我一望就係呢邊嘅風景啦。咁呢邊咧可以望到有海景啦，亦都有城市景啦。咁亦都有好多澳門嘅一啲酒店啊，可以望到啦。係咯，呢個其實係 office 嚟㗎喎。呢個就係中環啲 office 都係咁嘅樣啫嘛。有冇得租啊？租又俾人趕走，梗係買啦，凌總係咪先？我係咪要同你演落去啊？好市正啊，即係唔會有種所謂高尚貴嘢，然後其實都係齋氣啦咁樣嗰啲，佢唔係呢個真係好實用、好市正、好舒服。你睇下佢嗰啲窗台係唔會同你玩啦，呢個窗台你睇邊會偷你位啊？原來係可以望到上邊添啊！跟住佢唯一有少少間隔要用到冇咁工整嘅咧，就係呢個小露台啫。喂，但係佢呢個露台係似嗰啲酒吧咧，會有一個 outdoor area 係啊俾你。，其中一個壞處啦，真係多救護車嘅，因為隔離就係山頂醫院啦。1000萬左右嘅高尚住宅區啦，冇露台㗎嘛，咁呢個係會有露台，亦都係會有好靚嘅落地窗，我係覺得正啊，佢係好市正。要唔要揾啲嘢彈咧？你試下揾啲嘢彈下。如果呢個露台佢唔係 L 型嘅，係一個三角形嘅，就再正啲。咁就大一半嗰個露台可以。我哋頭先就睇咗500萬嗰個嘅樓底2.3米啦，呢度嘅樓底係幾多咧2.8米。 2.8米。我唔係問緊呢個喎，我問緊呢度喎。5.7米。哦，夠用啊！呢啲咪整水晶吊燈咯。水晶吊燈，我覺得係有少少食咗你原本可以享受嘅空間。我自己喜好啦，有啲想上去睇下啦，已經。同埋你整嗰啲燈咧，
你千祈唔好播明年今日咯。若這一束吊燈，係咪？呢個另外兩部 lift 嚟㗎。喂，想唔想識有錢人啊？而家係機會啦！誒開到啊！原來好彩啫，我開到啫，好彩啫。你大婆入嚟啊，揾半個鐘都未揾到啊！跟住大婆，你出嚟啦，我俾5000萬你，就係咁啊！好乸癲啊！呢度黐線，呢個係黑白大廚可以喺度拍嘅喎。Hello, mate. Today we will cook some traditional English dish. 呢啲你唔請啲 friend 煮嘢食俾佢哋咧，係真係好虧待咗呢度。呢個啊家庭和睦器啊，有個洗碗機喺度。但係呢個係咪廁所啊？哦，廁所呢度有一個。以為真係桑拿，咁犀利嗱，呢個先係桑拿呢個。工人房。工人房瞓呢度有啲慘喎。咩真係人瞓㗎？有冷氣㗎。呢度係瞓咯。唔好請啲太高嘅工人啊！係嘅，可以做。其實呢度夠我瞓㗎啦。第一間房已經有廁所啦。你有時真係日務繁忙啦，咁啊坐喺呢度開住呢個，然之後淋住，加杯紅酒喺度飲咗去沖涼。咦，有嘢挑剔。開唔到啊！真係開唔到啊！唔係佢用多啲就會 OK，佢冇人用過啊嘛呢度。佢防水嘅。佢唔係俾一個人用㗎，係俾2個人用嘅。又要趴喺度。你坐低啊！好。Tommy 入去啊！自行想像。其實一家4口喺度做各自各嘅嘢都得啦，兩個沖涼，一個屙屎，一個刷牙洗面啦。黐線。係啊。佢真係覺得可以。你淨係買呢一個其實都夠住。夠住4口。嗱，我想講呢一種沖廁就真係成日會好快用到撳入去冇力咁樣嗰啲咯。金絲雀。係衣帽間啊！中間就係擺嗰啲珠寶啊。至於每個女人嘅 gym house 就係有一間衣帽間。衣帽間。當你冇衣帽間，你就都有嘅，你有衣帽咯。仆街，佢真係個個沖涼房都有浴缸嘅話就好過分咯，我覺得。但我覺得會唔會全部都有浴缸先？我估會，我估上面有大房嘅話係有 jacuzzi， 甚至有桑拿房。我估有桑拿房。咁睇下呢個，sorry，我以為呢個房啊。呢個未係。我以為呢個房啊。都係房嘅。呢度先係房啊。提高自己少少層次好唔好，凌生？呢邊雖然有啲酒店娛樂嘅地方，但係佢個光害唔算好大。你講開光啊或者熱咧，都可以講下呢啲玻璃。電話個個都有電筒啦，咁你咧照一照，見唔見到咧？呢塊玻璃係有4個光點反射，咁代表佢呢塊玻璃咧係雙層嘅玻璃嚟。咁咧通常裡面就中空嘅，咁佢就有一個隔音隔熱嘅功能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佢其中一粒點係唔同色，咁佢就係有一個塗層係做一個熱嘅反射，所以呢啲玻璃都係 good 嘅玻璃。哇！呢度一定要玩咧，嗰啲咩游繩啊，落邊跳落去都有嘢佔到啊，嗰啲外國好興啊，嗰啲咁樣跳落去，然之後有嘢。呢度梗係裝條垂滑梯啦，係啊，垂滑梯。所以條樓梯先冇用㗎，其實唔需要樓梯。咁你都要上嚟㗎嘛，你咪爬上滑梯。睇咗咁耐啦，我哋係時候要睇主人房啦。其實都未知係咪真係㗎，我哋唔知。我哋行去主人房嘅時候，我哋行慢少少，因為我有樣嘢一路行一路想講嘅就係咧，我哋喺舊 studio 嗰陣咧，咁啱華俊咧就唔知睇報紙定係上網睇咧，就睇到呢度，跟住咧佢就自己喺度計數，跟住唔係喎，我應該都買得起呢度。咁有錢嘅咩佢？跟住阿華俊嗱，你諗下30年咁啊，每年12個月，30乘12再除翻，好似都供得到。跟住我話華俊要俾利息㗎喎。要俾首期啊！要俾首期，要俾利息㗎，同埋要過銀行嗰啲壓力測試㗎喎，唔係將嚿錢除咗佢，跟住買，跟住話上。哇！呢個要挑剔啦，唔係喎，諗住挑剔佢冇廁所啦。係啊，呢間房已經喺成個屋入面咧偏僻到好似去咗路環咁樣㗎啦，但係佢都仲有個廁所喺度咯。嗱，同樓下嗰個格局係一樣嘅呢個。一樣嘅。呢啲似主人房啊，真係。上面係咪已經唔係房？已經唔係房嚟㗎啦。即係房已經完咗啦。真係哇！咁其實你呢度鋪翻靚佢，整木又好，整草又好，好靚。同埋呢個
呢個沖涼㗎？摘故子嗱，啊！呢個係喂，嚟生你睇，哦，睇得㗎。摘故子嚟㗎。呢度又可以洗衣機啊嗰啲咁嘅嘢咯，係啊拎出嚟燒烤爐咁就得咯。洗衣機燒烤洗衣機呢度燒烤爐嗰啲呢度拎出嚟。你有冇咁多部洗衣機啊？喂，凌偉豪呢個你中意啊？百香果成熟時歡迎自行採摘。凌偉豪呢排好中意食百香果。正啊！佢連盆菜嗰啲石呢啲係咪粉晶嚟㗎？我想問。喜馬拉雅山岩鹽嚟㗎，佢可以等陣間你係飲茶嘅地方，你可以捽啲落去整意粉。松山欣溫欣溫嗱，正所謂豪宅咧，就一定會揀一啲你唔識讀嘅字，就會特別高貴。會唔會係我哋水平唔夠高？我生平都冇用過呢兩個字，呢度真係啦。松山欣溫。嗱，講得啱啦，冇錯啦。有邊讀邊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先就睇完一個5300萬啊嘅單位啦，8000幾尺嘅3層連埋天台嘅單位，咁我覺得好啱我嘅。你最欣賞呢度乜嘢咧？最欣賞佢嘅浴缸，佢嘅廁所夠大可以，成家人都可以。成家一齊屙屎同埋洗手咯。有6間房，一個工人房，廁所7個，你計多埋中間冇人屬於嗰個廁所。8個，呢度嘅廁所計唔計啊？我比較中意嘅就係呢度冇喺內裝裏邊咧，特登要顯赫到佢係豪華氣派嘅。我比較中意呢樣嘢，同埋我中意佢私家 lift，佢有私人嘅嗰個玄關，你想同鄰居打下招呼又得，你想自己一個衣帽啲，咁你就可以自己上呢個自己 lift，入完之後入翻自己嘅衣帽間。咁啊，大家就可以喺度留言啦，講下你中意500萬同埋5000萬嘅一啲咩嘅地方啦，跟住如果你想講下嘅，原來澳門500萬都買到個唔錯嘅單位，又可以分享下你住嗰度係點啦，同埋澳門如果你嘅單位都想我哋去 explore 下嘅，咁可以 DM 我哋落邊嘅 email 同我哋聯絡嘅，香港都得，即係請我哋過去同大家睇下樓，係啦，都好嘅，有啲特色單位都可以。你知我有次咧喺新花城買百香果啦，有個阿姨就過嚟啦，你呢個百香果嚟㗎？我話係啊，我唔食㗎，跟住我心諗啫，我心諗，哦，好啊，你唔食啊，跟住佢未講完啦，佢話，唉，我屋企嗰邊墳場好多嘅，我拜我阿媽阿爸嗰陣成日都有，我唔食嘅，我一路都唔理佢，仆街，我食個百香果啫，你冇講到墳場摘出嚟啊嘛，黐人咗線。